OK， 咁今日嘅話咧，我哋嚟到深圳坪山呢度。咁坪山呢度嘅話咧，好多人話係深圳嘅價格核地啦。咁我哋個人認為咧，佢係呢度深圳市嘅一個新心臟啊。咁我哋依家嚟緊嘅係天建河悅府啦。咁目前佢距離我哋嘅16號地鐵線石井站咧係100米嘅。咁去到我哋福田口岸啦，僅係需要40分鐘，係嘛？呢個時間係大大縮短咗我哋香港街坊過嚟嘅一個路程啦，一個行程。我哋隔離咧就係我哋深圳啊，即係中國4大名校。咁咧就係深中學校。咁呢個學校係我哋嘅深圳呢邊嘅話，都係排喺首位第一位嘅。咁目前嘅話，呢個樓盤賣緊嘅一個價格咧係180幾萬就可以買一個3房嘅。佢戶型分別係75方啦，同埋76方。仲有就86同埋99方嘅，全部都係3房2廳1衛，或者係3房2廳2衛嘅。咁佢目前最靚嘅一個戶型係76方。咁76方點解靚呢？因為佢係做咗一個南北通透啊！嗱，你諗下，只有大戶型先有呢個南北通透噶嘛。啊，咁呢個樓盤呢，都係國企一個發展商國企開發嘅。嗱，依家我哋就先入去睇下我哋呢個戶型究竟有幾靚。OK， 咁我依家上嚟板間呢度99方嘅，咁佢呢個戶型嘅話咧係3房大3房，實際上咧佢係4房嘅，係啦。咁先過嚟睇我哋陽台呢邊咧係冇任何遮擋嚇。雖然話佢嗰度咧係種花嘅，種花啦，同埋咧嗰邊係種菜嘅，可以望到山。係啦，咁呢度嘅話咧，客廳呢個位置，即係我哋有需要4個房嘅情況下咧，呢度可以間開嘅，即係佢示範單位要展示好睇啲。然之後佢呢邊休息區有3個，嗱，兒童房啦、客房啦，同埋咧我哋主人房，一共係2個衛生間嚇，乾濕分離做咗嘅。呢個目前99方嘅話咧，首期係57萬，57萬咧就可以落戶深圳啦。我哋隔離嘅話有一個75方嘅，咁75方咧就係我哋可以望到我哋學校啦，嗰個景觀都係非常好嘅。我一個去睇下嗰邊。OK， 依家我哋嚟到呢個係75方嘅，嗱，可以睇到75方做3房嘅戶型啊。喺深圳嚟講嘅話，75方做3房嘅戶型係好難得嘅。咁呢度我哋一個露台啦，露台呢度啊，係直接望到我哋中國嘅4大名校，深圳嘅名校排位第一嘅深中學校啦。5方呢個話開間到成3米幾嘅，而且我哋依家睇到嘅係示範單位嘅，唔係示範單位，係交樓標準啊。嗱，冷氣啦，中央冷氣，同埋咧佢一啲老闆嘅櫥櫃啊，同埋呢啲所有洗手間嘅所有嘢，你買嘅冇包括門，你買嘅係點？即係你視頻睇呢個樣係點嘅，你買嘅時候就係咩樣噶啦。咁目前嘅話，佢呢度係75方做3房啦。咁咧，佢仲有一個76方嘅。嗰個戶型咧更加之靚，嗰個戶型嘅話咧76方係南北通透嘅喎。你諗下76方嘅戶型有邊個發展商係嘛？特別喺深圳有邊個戶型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咧？